取之社會，用之社會，為配合行政長官施政報告，發展國際教育樞紐，打造留學香港品牌。我哋中原地產第2個嘅學生宿舍今日開放俾我哋參觀，同大家一齊睇下我哋學生宿舍嘅一啲配套設施，同埋陣間上房間同大家參觀下。嗱，同大家睇下呢間叫做豪華單人房，哇，都真係幾舒服喎。咁你見到啦，呢度床鋪，跟住咧有一個幾寬敞嘅書櫃位。咁呢度咧可以擺衫啦，仲有雪櫃喎。而呢一度咧就會係洗手間、沖涼嘅地方啦。哇！如果呢個環境讀書都真係幾舒適。哇！呢一個房咧仲可以望到呢個海景添啊。咁有陣時温書啊、做功課啊，攰攰地望翻遠啲，放鬆下。所以咧呢一個地點咧，不但係方便啦，如果翻港大咧，真係行路翻學放學都冇問題。聽講咧呢一個宿舍而家咧 available 咧都係得翻幾個單位啫。咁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不妨聯絡我哋中原地產嘅所有同事。